我哋見到阿挺姐同埋嘉龍哥，咁點解頭先我哋見到阿周賜佳師傅、阿佳哥亦都會喺度嘅？係啦，點解會喺度呢？嗱，咁跟住落嚟嘅節目呢，就係《帝女花之香夭》。咁呢支金曲呢，就由佢哋3位一齊演繹啦。咁就係由2位會長合演啦，同埋客席音樂領導周賜佳師傅伴奏嘅，係啦。咁講起3位呢，早在呢喺呢個澳洲就已經認識㗎啦。咁佢哋係跟隨係師承前輩蔡可傑擊樂師傅嘅。咁嚟緊我哋下一個節目就係《帝女花之香夭》，咁繼續由陳華小姐同埋何寶莉小姐為我哋進行演出嘅，大家俾多啲掌聲支持，多謝大家。請各位細心欣賞。我哋有請2位。明珠萬和映花和，如此斷腸花燭夜，不須是淚伴身婆。地府人士淚在眉，那聽楊門巷。江山悲在劫，金仙帝印千丈，與妻雙雙求問帝安。
將柳陰當做芙蓉帳。明朝婦馬看新娘，夜半挑燈有心作規狀，地老天荒，清風永配雌黃，願與夫婿共買雙交杯對岸。遞個金杯萬煙輕上，像披上大淚放落葡萄上。合歡的與君最濃香，碰杯共到夜台上，不客花冠替代點妝。駙馬規訓無收藏，相擁抱，相會傍，相相知知有有樹透露帝女香。帝女花長伴有新郎，夫妻時